煲個橄欖油甘子湯。咁啊，呢個湯嘅好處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喉嚨滋潤啦。咁同埋，如果食煙嘅人啊，屋企有食煙飲酒嘅人咧，飲呢個湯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湯咧，佢就會係苦苦澀澀啦。咁不過咧，飲完之後咧，我哋個口咧會甘嘅。咁啊，非常簡單啦，材料有油甘子啦，拍扁佢，跟住仲有橄欖都係拍扁佢啦。咁今日我哋煲2個人份量，所以咧呢度係用咗8粒油甘同埋8粒橄欖嘅。跟住咧就加咗3粒金絲蜜棗。咁呢個蜜棗咧就令到佢可以有少少甜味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咧我今日所用嘅咧就係肉眼。咁呢個肉眼咧就好甜嘅，咁啊亦都少啲肥膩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開始嚟煲啦。一煲水啦，咁咧就呢個凍水嚟嘅，我哋將蜜棗啦，同埋嗰個橄欖、油甘子擺落去，咁啊先等佢咧煲滾咗之後，我哋煲20分鐘，就係咁樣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先煲佢20分鐘，然之後我哋先至加埋啲瘦肉落去。煲完20分鐘，我哋就加埋啲瘦肉落去，啲瘦肉係唔使醃嘅。切成絲之後咧，係好出味啲啦。跟住我哋就擺佢落去煲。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撇一撇嗰啲少少嘅泡泡啦。今晚食蒸沙巴龍躉。跟住就炒菜心，水滾啦，蒸9分鐘，我就蒸咗8分鐘，跟住之後就焗咗3分鐘，咁佢就已經係熟㗎啦。咪打開睇下，咁我哋想知道佢熟唔熟咧？我哋喺呢個最後嘅位置攞個牙籤篤一篤啦，好容易就篤得過，咁即係熟咗啦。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拎起佢啦，跟住將嗰個蒸魚嗰啲葱攞走去，同埋將啲水倒咗去，加入葱絲。淋上熟油，加埋豉油，炒埋個菜心就可以開飯㗎啦。飯啊，各位，你睇下，今日有沙巴清蒸沙巴躉、炒菜心，仲有呢個湯。呢個湯真係非常之咁好味，大家一定要試下煲嚟飲。又經濟又實惠又簡單，半個鐘搞掂，好正好正。拜拜。